佢唔使啊，咁唔公平嘅你哋。咁啊，我哋想玩一首歌啫，就係呢個演唱會嘅主題曲。咁我寫嘅時候，呢首歌係我呢排近期寫過我最中意、唱得最投入嘅歌嚟嘅。我記得啱啱開始唱之前，一定係咁叫我，喂，你唔好咁激動啊，唔該。呢把聲會冇嘅。咁但係呢一次我已經唔驚。Let's go！ Hands up！ 可唔可以接住我啊？你哋？我自己創新界限成就解鎖，做隻歌 views 過100萬成就解鎖，達到目的條件要夠硬，蝕底咁我經當賺，做個關卡揾出破綻，成就解鎖，熱血本身拉出賣氣，成就解鎖，換過身都想飆霸氣，成就解鎖，每個傷口我都銘記，成為你幅香聲爛地，最後要用必殺技，成就解鎖。就怕失敗，咁驚死你會規劃世界，咪想諗下收埋，血氣方剛將假實力打敗，後生仔不過肯捱，唔到嘢即將全部打柴，要去更高境界就咪抱住個社會經已不壞，要被破街嘅小毛蟲，見到低谷照樣縮動，目標不甘過得平庸，成個街鎖晒金銀銅，笑我痴心妄想，至少最初我敢發夢，教我雙手滿足兩位父母望子成龍。大概是幾秒鐘就上戰場競技，好勝心個性戰爭我尋埋勝利，接住我佢哋做人最勁 ，Yes sir，成就解鎖，做隻歌飆過100萬，成就解鎖，達到目標條件夠硬，蝕底咁我經當賺，做個關卡揾出破綻，成就解鎖，熱血本身打出賣。諗起當初點解立志做 MVP， 講得出做得到，專心去心做，每日要進步講口齒，歌曲要超唱必須要刁難，你睇有少要作金手指，爭啲啲，距離目標只係爭啲啲，心思思，做心做到先會心思思，高層要打造成同班公司，做成晚歸不亂尋第一件，不發生為兩塊勁多，我自己創新界限成就解鎖，做你個月換100萬成就解鎖。我哋出去出面